去佢孫女屋企揾佢。老爺飲茶。嗯。請問揾邊位啊？我揾阿江生嘅。爺爺揾你喎。江生，你就阿 Man 係嘛？係啊。咦？做咩搞成咁啊？意外嚟嘅，想知一言難盡啊！呢位係，佢係我孫女 Crystal， 啱啱外國翻嚟，呢度就係佢住嘅。Hello。Hello， 坐啊。係咧，你話嚟見我，有重要事同我講係嘛？係啊，江生，因為呢件事係涉及公司極高層嘅人，所以我先特登走嚟呢度話你聽嘅。哦。有關 Please 同 Poodle 上家費嘅事，我諗 KP 已經同你講過。聽講呢樣嘢係由你一手搞成嘅喎。係上家費嘅事係我提出，但係我咁樣做都係為咗公司爭取最大利益嘅啫。得啦，呢件事我會交俾 KP 處理嘅。江生，我就係想話俾你知 ，KP 係信唔過㗎，佢就係想利用呢件事，有心出賣公司，然後從中得益。到底發生咩事啊？雖然 Please 加價失敗，但係如果以舊價同 Poodle 簽翻約，應該冇問題嘅。但係我收到內幕消息 ，KP 打算同 Poodle Hilda 進行台底交易，私底下減上架費，中間嘅差價就由兩個分賬代平安。有啲咁嘅事？你有冇證據啊 ？Hilda 就係唔想同佢同流合污，所以走嚟告密話俾我聽。如果你哋係唔相信嘅話，我可以證明俾你哋睇嘅。聽落好似幾好玩咁。爺爺啊，不如呢件事情就由我負責啊。都好，橫掂我想將公司嘅業務交俾你打理㗎啦。爺爺就睇你點處理呢件事啊。Thank you， 爺爺。上次你咁決絕，我仲以為我哋以後冇計傾添。我都唔知係咪前世欠咗你嘅。上次嬲完你之後咧，翻到去我點嚟點去都瞓唔着。諗翻我哋以前真係好夾。你終於記得翻我哋以前一齊開心嘅日子。咁你上次開嗰張支票係咪真係兌現㗎？你放心啦，我開咧唔係期票，係隨時可以兌現。你做咩啊？俾咗錢先，你會落力啲啊嘛。你咁做係咩意思？嗰份人好均真嘅，今次係我叫你出嚟㗎嘛。如果你服侍得我舒舒服服，我都唔會對得你差嘅。你當我係咩啊？算啦，私事傾唔埋，我哋講返公事買賣。咩買賣啊？其實而家我哋鬥生鬥死，得益嘅都係 Please 同埋 Poodle 啫。我哋有咩着數啫？啲錢又唔係攞我哋袋嘅。Sorry， 我唔係好明白。Please 而家上架費交唔成，又要求我哋供貨 ，Poodle 佢好唔高興。不過其實呢件事傾唔傾得成，都係睇我同你點樣傾嘅啫。如果你可以暗中減1% 嘅上架費，你嘅意思係話要我呃 Please？Poodle 嗰邊咧，我就可以搞得掂。事成之後，各佔一半。KP 回傭你都唔係見得少啦，係嘛？做咩啊？數目太大，驚食唔落。名利同女人，我有咩食唔落？減1% 上架費，呢份合約就簽俾 Please， 另外一份就照翻舊價簽俾 Poodle。佢哋而家簽約啊！點解你冇簽名嘅？支筆啱都冇喎。Crystal， 點解你會嚟嘅？簽合約啲咁重要嘅事 ，Crystal 梗係要在場啦。反骨仔！
呢一份咧就係 KP 啱啱簽嘅合約，佢賄賂我進行台底交易。你點解要出賣 Please 啊？係你自己過嚟先我。你自己唔立歪心，邊個跣到你啊 Crystal， 你聽我解釋，我同你爺爺冇咁嘅必要啦，我代表爺爺處理呢件事嘅。幫我爺爺咁信你，你竟然出賣公司。聽朝我要收對封辭職信，否則 ICAC 會揾你。Hilda 你都幾得㗎喎，連咁老練嘅 KP 都中你招啊 Crystal 你仲細，仲有好多嘢要學。喂，冇嘢啊嘛。我仲頂得住嘅。你隻腳傷成咁都仲出嚟指證 KP，唔該晒你。為咗公司嘅利益，我啲傷算得係咩啊？不如我而家車你去醫院啦。點咁勞煩你啊？我自己截的士得㗎啦。如果公司有咩需要幫手嘅，你隨時 call 我。我走先啦。唔該晒。阿 Man 佢雖然喺上架費嗰件事上面急進咗啲，但係都總係人才嚟嘅。可以出賣上司嘅人都可以出賣任何人。老闆娘，好耐冇嚟食晏啦阿 Sam 啊，以後叫我高小姐得噶啦，我係以客人嘅身份嚟幫襯你咋。好啊，高小姐，慢啲。好啊，快啲食。以後咪冇得叫老闆娘啦唔好攞啲嘢嚟開玩笑啦。嚇！女人有自信係有威嚴啲嘅喎嚇。敬你一杯。我都敬你。Cheers。今次你哋威到盡啦 ，Hill 姐幫公司立咗大功，高領唔單止保住份工，仲攞翻尊嚴同清白添。多謝晒你咯。算你識感恩啦。啲嘢啱啱食啊？哦，啱食，多謝晒呢餐喎，老細。梗係我請啦。Fizz 同 Poodle 可以重新合作，全靠你哋不計前嫌啫。不過你2年之內都唔可以加上架費喎，咁咪唔可以領工咯。冇所謂，多謝 Hilda 俾機會我先保得住份工啫。咁都唔係，咁都要你夠賤先至可以蝕到 KP 嘅。係咯，如果下次你都做我哋有價值，我哋可以再合作過噶噃。阿 Hilda 真係識講笑。咦，阿玲，你以前唔飲酒㗎？今時唔同往日啦，我已經唔係你以前識嗰個高志玲啦。咁你哋慢慢。真係開心。不如諗下我哋呢個 weekend 可以去邊度玩啊？不如去南丫島食海鮮啦。喂，都好喎，我想去睇下泳兒啊。阿姐一齊啊！好啦，呢期我咁高興，請你哋食海鮮嚟點話？阿姐諗緊咩啊 ？KP 啊？其實呢幾年咧，我對 KP 真係可以話恨之入骨，所以今次報到仇，我都係真係鬆咗一口氣。我都係啊！喺個賤 man 面前咧，揾翻啲尊嚴同埋清白，我而家瞓覺咧都唔知幾安心，瞓得幾腍。一個 KP，一個賤 man，男人根本就係10個有9個都係賤嘅，就係睇下佢哋幾時先露底。你話女人究竟點樣先至學識醒覺啦嚇？其實上家費呢件事咧，已經證實咗，女人咧根本就可以碾贏男人，唔使睇佢哋面色。咁啊係啊，女人一定要自強啊！如果唔係咧，一定俾男人蝦啫。咁啊已經證明咗女人根本就可以唔需要男人。女人只要能夠識得自愛同埋自強，一個人其實都可以過得好好，根本連嫁都唔使嫁。唔嫁？喂，唔通你仲想嫁？你俾個字名黑得唔夠，仲爭咁偷埋牆？嗱，呢度就係天后古廟啦，上次好靈㗎，尤其問姻緣。叔叔，我想飲水啊！好啊，我哋買嘢飲啊。原來南灣島都有廟喎，都幾古色古香喎。阿姐，你信唔信睇相㗎？唔信呢啲嘢嘅。唔信仲好啊！聽完之後咧，唔會擺心嗰度啊嘛。兩位小姐，埋嚟贈你哋2句啊！恕我直言喎，你命犯孤星，父母早喪，正所謂在家就冇人靠，姊妹見分離嗰種。即係冇人冇物。
咁又唔係喎，佢注定有一個女。佢話唔會結婚嘅喎，點會有仔女啊？佢話唔信呢啲嘢㗎啦。阿姐，阿姐，咁我咧？你都唔好得佢幾多咯。睇你個夫妻宮咧，如果係早婚，就會有2段婚姻。哇！你好靈啊！咁第2段幾時出現啊？3個月之內。咁快？如果錯過呢個機會咧，你會孤獨終老嘅。搞離婚都搞唔切啦！呢啲就係緣機所在啦。咁我對象會幾時出現啊？高玲，食海鮮啊，等你啊！師傅啊，我都唔係咁信嘅，唔該晒喎。試下呢個番茄海鮮湯啊！有蟹肉、蝦仁、魷魚，仲有帶子。唔該。泳兒，食多啲番茄啊，有益㗎嚇。哦，唔該，叔叔。泳兒啊，你唔中意食番茄啊？唔係啊，我好中意食。喂，小柴，幾時帶我哋游水啊？小柴，你好似又大隻咗喎，幾時帶我去做尖先？得閒約你哋啊！係咪先？哇，一定㗎啦！得啦，拜拜。拜拜。喂，南丫島王子好受女仔歡迎喎。我同佢哋冇嘢㗎。二高玲咧？話我3個月之內會結婚，如果唔結呢世都冇得再結，都唔知佢係咪順口開河嘅。3個月喎，生仔都要10個月啦，何況佢只係分居，又未正式離婚，連個結婚對象都冇，要喺3個月之內揾到個我中意佢，佢又中意我嘅人，即係仲難過生3胞胎，即係471萬分之一嘅機會啊！喂，小心啊！喂，你做乜嘢啫？冇。呢度附近咧有啲嘢你唔見得㗎。有鬼啊！唔好講啦，行啦行下。快啲掟翻個波出嚟啊！哇！你個孱仔啲啊，冇食飯咁嘅，做咩啊？攞住份卷，我睇下。哇！你中英數都好屎喎。喂，不如叫我家姐幫我補習啊！你家姐？係啊，我家姐好叻㗎，佢就嚟升大學啦。都唔知係咪因為我讀男校少見女仔，我第一次見到呢個高志玲姐姐，個心就砰砰跳。佢生得好高，不過好溫柔，好親切。我唔知點解，玲姐姐教我嘅嘢，我特別容易記入腦，學得特別快。雖然有時我都唔係咁專心嘅。喂，齊太你好啊，我阿 D 嘅補習老師啊。我聽阿 D 講咧，話你哋約行近排好忙，好需要佢嚟幫手。不過其實咧，佢啲成績都好需要時間去追翻上㗎。我阿媽出咗名惡，玲姐姐為咗我竟然同佢撐。嗰一刻我覺得佢真係好型。我覺得讀書比任何嘢都緊要咯。補完習我踩單車送佢去巴士站。雖然我唔係好夠力踩，不過佢咁型，我都孭翻次至得。你有冇事啊？冇事啊，點解流血啊？痛唔痛啊？唔痛。你做咩喺度傻笑啊？咩事啊？你啲頭髮點解咁香嘅？佢嗰種體貼溫柔，我呢一世都記得。仲有佢頭髮嗰陣洗頭水嘅香味，我簡直到咗迷戀嘅地步。小齊啊，你做咩洗頭洗咁耐㗎？出嚟啦！要你洗頭水嚟洗廁所㗎？快啲啦，幫我啦！我真係想全身都散發住呢種洗頭水嘅香味，因為我想同自己暗戀嘅人有同一種嘅味道。唔知我呢個心願將來會唔會實現呢？因為玲姐姐幫我補習，
令我年終嘅考試成績突飛猛進，所以我鼓起勇氣約佢嚟南丫島食海鮮，當係謝師宴。我哋終於第一次約會，第一次行沙灘。靜姐姐，我有辦法。靜姐姐，過嚟避雨啊！阿 D 啊，你咪唔夠力啊！我夠啊！嗰刻真係瘀到痹，我發誓唔可以再做奀仔跌，我要練大隻，可以一個人舉起成隻艇都唔手震，為我嘅女神遮風擋雨。發緊夢啊！我哋講到邊啊？快啲回魂啦！哦，繼續啊！我哋今次嘅 campaign 咧叫 Jasmine， 主要係 promote 呢一隻嘅洗頭水 S286J， 草本精華，中性到柔性嘅髮質。咁大家都知道咧，呢個 brand 公司好重視嘅，咁所以今次咧我哋會負責埋 TVC 嗰部分。我叫咗大家做功課㗎啦。小齊，你先。嚇？交功課？ TVC 條橋啊，仲未諗到啊？有，就用愛情故事做包裝，講個男仔愛上一個高貴脫俗嘅女仔。呢個女仔咧就係用 S286J 洗頭水嘅，一把秀髮散發住清新嘅茉莉花香，令人心曠神怡，如沐春風。入正題，個戲肉就係咧，呢個女仔突然間消失咗。 咁呢個情深嘅男仔為咗記住呢個女仔，擁有同佢一樣嘅味道，就轉用咗呢隻洗頭水，跟住洗下洗，等啊等，10幾年之後呢個女仔突然間出現咗，跟住有情人終成眷屬。你哋唔覺得好浪漫、好感人嘅咩？你係咪中咗愛情小説嘅毒啊？呢個世界根本就冇咁情深嘅男人。邊個話冇咁情深嘅男人㗎？你舉個例啊！ 現實有冇啲咁嘅男人咧唔重要，最緊要咧係個故仔可以感動到人啫。條橋都唔係冇得諗嘅。用愛情故事做包裝咧，女人一定 buy 㗎。仲可以突出埋草本精華嘅香味。不過嗰個主角要等成10幾年，我覺得耐咗啲。連個 packing 都轉晒啦。packing 唔同，味道依舊，情懷不變。S286J 洗頭水伴你風雨同路，令你秀髮 永遠動人。你 slogan 都諗埋啊，幾有急才啊！係咯，唔使咁快諗定 slogan，砌掂個故仔先。Hill 姐，你真係 buy 啊？繼續讀咯。哦。喂，高玲，不如趁 lunch time 再傾下個故仔，我仲有好多 idea 喎。我唔得閒啊，我要做爸爸食飯。係。呢度。爸媽。點粥點枕，好耐冇見啦，好掛住你哋啊！唔介意一齊食啊？上次我應承話請你食飯，我點會介意啊？你坐低坐低。好啊。玲啊，我煲咗啲木瓜魚湯啊，你飲多啲啊，好滋潤㗎。Hello 高玲。Hello Ken。哇，有煮膠湯水飲唔好啊！唔阻你哋啊，慢慢飲啊。OK，拜拜。喂，你咪想死啊？個男人嚟，你咁樣望佢？切，乜亂噏嘢嘅啫。玲啊，呢個男仔幾好喎，高大威猛又市正，幾穩重啊！佢知唔知你離咗婚啊？公司邊度有秘密㗎？俾佢知道你離過婚喎，咁就冇咁馨香㗎喎。都係咪啦？等我翻鄉下問下啲同鄉，睇下有冇人肯要你啦。唔得！有冇搞錯啊？我個女精乖叻靚，得意又顧家，點可以翻鄉下揾咁乜就嚟？咪好多香港男仔追阿玲㗎，唔使假山買牛嘅。阿玲，阿爸都想你揾個好歸宿，你要揾個成熟穩重，唔可以揾個花靚仔點啫？阿計，我話最緊要就係一條心，個男人自然會為個女人發奮㗎啦，唔係話成熟穩重一定好嘅。我個女成30歲嘅，梗係要成熟穩重啦，唔通揾個扎扎跳嘅僆仔啊？你肯我都唔肯，都唔一定。哎呀，夠啦！唔該你哋唔好用我啲事嚟做送飯話題啦嚇。唔好意思啊。喂，泳兒啊，點啊？叔叔，莫名其妙係邊個名啊？莫名其妙個名字？喂，叔叔，我啲中文廿牙烏嘅啫喎，我諗咪明白個明啩？錯啦，係姓名嘅名，名係動詞嚟嘅，即係話唔明白當中嘅奧妙，引申為對成件事不明所以。
明晒啦唔該叔叔，唔該玲姐姐。拜拜。喂，你中文咁好又解釋得咁清楚，不如嚟幫泳兒補習啊！佢啲中文同我差唔多㗎。冇啊？係啊，你以前都幫我補習啦，咪當我請你重出江湖咯，好嘛？咁上次骨灰盅件事，我內疚到而家，可以幫下佢嘅心都安樂啲嘅。好，應承你。咩骨灰盅啊？我冇。冇嘢。食飯。會，繼續食。綠草如茵。綠草如茵。係啦，啱啦。嗱，呢度寫得好冇？寫多次。啊，此情此景真係令人懷念啊！喂，你喺度做乜嘢啊？唔好阻住泳兒做功課啦。你記唔記得你同我補習嗰陣咧，我哋都度過美好嘅時光㗎。嗰個唔係我嚟㗎係嘛？你唔記得啦？我仲記得你第一次同我補習着住白色高踭鞋嘛。我記得你嗰日咧口啊含住啲餅嘅，跟住成頭餅碎，我從來未見過咁乸仔嘅僆仔嘅。咁你記唔記得我車你坐車尾咧？哇，都好難記得係嘛？嗰次啊，直情跌到我一仆一碌啦！你嘅人仔細細奀挑鬼命咁，仲學人載人喎，好彩我冇跌親咋。乜你咁樣睇法㗎？仲有嗰餐咩鬼謝師宴喎，要我山長水遠咁撲入嚟南丫島食飯，食完飯之後啊，仲要淋雨添啊！跟住啊，不自量力咁啊，托起隻艇話幫我避雨，點知啊要我自己托埋一份，咩儀態都冇晒啦！但你為咗學業同阿媽撐喎，咁其實都幾關心我㗎係嘛？喂，梗係撐啦！我嗰陣時諗住入大學㗎嘛，咁諗住幫你補多個學期咯，賺多啲錢交學費都好啊！啊得啦，打爛晒。打爛咩？知唔係我？點落嚟食飯啦？喂，泳兒，使咗食飯？啊，好啦 ，Let's go。知唔係我嘅少林情懷咯。叔叔食飯，玲姐姐食飯。食飯乖啦！咁多位食飯。食飯。阿玲起飯啊！好啦，唔好嫌冇餸飯喎。點會啊，陳老太，你留我喺度食飯喎，我點會嫌棄啊？係咯，自己人啊嘛。高小姐人客嚟㗎，客氣啲好嘛。親切隨和啲唔好咩？要個個都好似你咁古縮先好啊！啊，朱姐，你呢個番茄紅衫魚啊嘛，好得喎。誒，泳兒。讀書咁叻啊！請你食嚿魚先。多謝叔叔。慢慢食下有骨㗎。嗱，太嫲又獎嚿番茄俾你食。泳兒啊，食嘢唔好妹下先得㗎，吞落去啦，係咯，吞落去啊！哎呀，做咩啊？冇事啊嚇！冇事啊，泳兒，使唔使去睇醫生啊？哎呀，細路哥喉嚨窄啊嘛，食幾間唔啃清啦，唔使睇醫生啊，嚇親佢㗎。飲啖水。有冇嘢？冇事啊嘛，慢慢食啊，慢慢食飯啊。冇事啦。泳兒食滯咗啊，點㗎啦？喂，煨嚿番茄煨咁耐嘅，一陣間太嫲煲啲燒滯茶俾你飲嚇，飲咗就冇事㗎啦。咁送啦。齊老太啊，啲燒製茶咁大陣藥味嘅？係啊，咁樣先夠燒滯㗎嘛。嗱，泳兒乖下，飲完就好㗎啦。嚟。泳兒啊，喂，有雞影子喎，用咩嚟送啊？冇咁苦㗎。係飲啦。乖啦，得啦。啊，乖豬嚟嘅。泳兒啊，你唔怕苦嘅咩？怕就唔乖㗎啦。係啦，嗱，我哋齊家嘅子孫咧，個個都係咁乖嘅。嚟，太嫲帶你出去玩。哇！泳兒咁乖，飲晒啲苦茶。我話乖啊，真啊！你唔覺得佢好似乖果龍咁嘅咩？乖有咩問題啊？佢明明係唔中意食番茄嘅，但你啲大人呃俾佢咧，佢就擺喺口嗰度，跟住煨下唔肯吞。但係你問佢係咪唔中意食咧，佢又吞都吞唔切喎。講嘢好似係啊。仲有啊，我頭先見佢明明怕苦，唔想飲苦茶噶嘛，但齊老太叫佢飲咧，佢又咕嚕咕嚕咁飲晒佢。其實我覺得佢為咗做一個乖嘅小朋友咧，抑壓住自己啲情緒。
有冇咁嚴重啊？你諗下，佢爹哋媽咪過咗身咁大件事喎，我都未見過佢發過脾氣啊，或者係喊過咁嘅，大人都做唔到啦，何況係小朋友？你越講越唔妥喎，點解會咁啦？嗱，我同你咧都唔係專家，不如帶佢見嗰啲兒童心理學家。多推啊！永賢佢點啊？我頭先同泳兒傾完偈，跟住叫佢隨意畫間屋同埋佢自己。佢畫嘅屋仔係一座石堡壘，表示佢自我保護意識好強。呢個堡壘淨係得一隻窗，即係話佢同外界嘅溝通能力係比較弱。隻窗仲係要閂埋嘅，即係話泳兒自己主動唔想同人溝通。堡壘入邊有2座迷宮，其實係表示泳兒佢好需要人保護，亦都表示佢比較怕事。城堡側邊有個小朋友，其實就係泳兒對自己嘅投射。佢屈埋一嚿坐喺一邊，其實有啲嘢收埋自己，可能有啲事或者人令到佢唔能夠釋懷。其實佢個內心係好孤獨、好唔開心，非常缺乏安全感。泳兒嘅爸爸媽媽喺交通意外中為咗救佢而犧牲自己，所以佢內心非常自責。後嚟佢姨媽要結婚唔可以照顧佢，令佢有被遺棄嘅感覺，所以佢會好刻意討大人歡心。都係我唔好啦，照顧泳兒唔夠細心，有心理問題我都睇唔到。如果唔係你提醒我，仲懵成成，真係冇面見我大佬。咁你未有耐見你大佬？我意思係話你咁後生，又冇湊細路仔嘅經驗，乜嘢都唔知係應該嘅。不過而家發現都仲未太遲啊。Doctor 話最緊要屋企人俾多啲關懷佢，唔好俾佢有壓力，仲要鼓勵佢盡量講出自己諗法。仲要多啲同外邊嘅世界接觸，同埋唔同嘅人，唔使佢完全依賴呢個叔叔啊嘛。泳兒，過嚟。泳兒啊，你記住啊！爹哋媽咪為咗保護你先上咗天堂，佢哋過身係意外嚟㗎，唔關你事嘅，知唔知啊？仲有啊，姨媽叫結婚唔方便照顧你，佢唔係唔要你啊，佢都唔捨得你㗎。嗱，佢一得閒會翻香港嚟探你，知唔知啊？你以後有咩感受講出嚟，中意咪中意，唔中意咪唔中意咯，唔好夾硬啊，明唔明啊？明白。喂，慢慢嚟啦，唔好俾壓力佢。喺嗰睇船啦。教小朋友咧要有愛心同埋耐性㗎，點可以急㗎？但個心真係好急啊嘛！如果俾阿嫲同朱姐知嘅話，佢哋唔明咪盞擔心。嗱，如果唔講，泳兒翻去對住佢2個啊，想唔做乖細路都難啦。因為咁啊，我多啲入嚟陪佢玩，或者帶佢出去玩啦。得多樣都話過㗎，等佢多啲接觸外邊嘅嘢啊嘛。你真係幫我？幫泳兒嘅啫喎。咁我個心都定啲。Hello Tracy。喂 ，Man， 喂，聽講你遇到意外㗎，做咩掛下掛下仲翻嚟啊？掛住你咯，出咗院冇事啦，同你 shopping 買嘢都仲得啊衰鬼。咦？今日拼得嚟好 charm 喎！你把口咧咁乖咧，一定有嘢想問嘅，想問咩啊？你係大老闆秘書啊嘛？喂，你知唔知咧 KP 點啊？乜你唔知咩 ？Please 炒咗佢啦。係？咁邊個 pick up 佢啲嘢啊？咁呢層我又唔知喎。哦，你喺公司咁耐都冇人問我幾時翻得工嘅？你唔使擔心啦，你啲嘢咧有人 pick up 晒啦。唔係啩？你驚因為上次上交費件事炒你啊？我諗唔會啩。嗱，話晒 KP 單嘢，你都算係將功贖罪啊。阿 Please 喺咩度啊？我想見佢啊。佢冇翻公司啊，不過咧佢啲嘢咧就交晒俾佢孫女 Crystal 睇咯。咁 Crystal 咧？喂 Tracy。喂。喂咩？冇嘢啊？冇事冇事。Crystal 咧？唔覺眼啊今日。啊，咁我唔阻你哋啦。拜拜。拜拜。喂，幫我交翻俾佢啦。佢上次叫我整個電話都整翻好。就係我話個電話整翻好又有乜用啊？最緊要咧俾佢撞親嗰個人快啲醫得翻。
仲未見啊？嚟多嘢！再嚟多嘢！血啊！真係有血啊！呢啲血值錢啊！喂，邊揾機主啊？阿偉，我係機主啊！請問你係咪執咗我部電話啊？係啊，咁你跌電話嗰晚係咪俾架車撞到啊？係啊，你點知㗎？對唔住啊，嗰晚係我揸車撞到你啊！你傷得重唔重啊？唔係好嚴重，不過我而家咧仲瞓喺醫院嗰度，行動唔係好方便啊！你可唔可以攞個電話入嚟俾我啊？得，你邊間醫院我揸過嚟啊？慈愛醫院2號房啊。OK。你手車應該一陣到嘅。阿 Man， 點解你會喺度嘅 ？Crystal， 原來係你執咗我個電話。原來俾我撞到個係你啊！真係估都估唔到。你隻腳，我上次見到你咧，仲可以用拐杖拐下咁行㗎。點解你今日咁嘅？因為要解決KP 件事咧，我唔想公司有損失，咁我唯有頂硬上，未好翻偷偷地出院咯。點知個傷口仲爆得勁過上次，好似仲發埋炎添。Sorry 啊。唔緊要，最緊要公司冇事。你唔使咁內疚喎，話明係意外，我唔會怪你嘅。雖然而家暫時我翻唔到工，不過啲醫藥費我會自己搞掂，我唔慣使女人錢。你真係名副其實幾 man 喎！橫掂我心唔多安樂，不如我請個24小時嘅看護同醫生睇住你，咁你咪唔使住醫院咁慘咯。Crystal， 好多謝你咁關照我。不過我一個人翻到屋企，又係對住嗰4埲牆。如果加多個看護，我咪仲似一個廢人。有得揀，我寧願揀翻工。我講嘢咧就唔多中意轉彎抹角嘅。我知道你好緊張你自己份工，不過上次 KP 嗰件事，阿 Hilda 同我講話你有心出賣 KP 喎，你想將功贖罪嚟保持自己，仲有啊，你想坐埋 Letterman 個位。佢話咧，你做咁多嘢，完全為咗自己，根本冇諗過公司。佢叫我小心啲你。嗰次 set 個局，佢就立晒功，利用完我，仲要踩我一腳。點解咁講啊 ？Hilda 係我前妻好姊妹，我前妻嫌我揾錢唔夠多，又冇佢身邊後生仔咁型，於是佢同我離婚，寧願黐住個僆仔。佢仲嫌我浪費晒佢啲青春，佢好姊妹 Hilda 都憎埋我，佢點會唔中傷我？唔怕話人俾你聽 ，Hilda 同 KP 係有恩怨。上次係佢 set 個局啊，俾 KP 踩嘅。我同佢合作，完全係維護公司嘅利益，佢先至為咗自己嚟公報私仇。如果佢唔係咁樣中傷我，我都費事爆嗰啲嘢出嚟嘅。哇！我係叫醫生嚟啊！唔使啊，醫生都還唔到我清白嘅。OK， 嗱你唔好咁激動，不如咁啊，等你隻腳好翻，你隨時翻工啊。Crystal， 多謝你咁信任我。我夠鐘開會啦，不如我推翻你上去先啦。唔使啦，公事要緊，你走先啦。我仲想坐多陣。OK， 咁你自己 take care 啦。拜拜。想整死我，冇咁易。我比啲曱甴嘅生命力更加頑強，冇人捉得死嘅。點啊，Dr. Lab？等你經期完咗，
我哋可以再做一次詳細啲嘅盆腔檢查。不過你經常食藥延遲經期，對身體唔好嘅，咁會影響咗你嘅生理週期，亦都影響咗你嘅經期規律嘅。呢啲 side effect 我知㗎啦。咁你有冇計劃要生 BB 啊？點解你咁問啊？因為如果你有咁打算嘅話，就唔好再搞亂你啲經期啦。而且你年紀唔細㗎啦，35歲以上嘅婦女懷孕要冒好大嘅風險，胎兒嘅染色體出現唔正常嘅機會亦都好大，而且仲好容易要小產添。你以前曾經小產過，不過對再次懷孕應該冇影響。如果你真係打算要生 BB 嘅話，咁就要加把勁。Hilda，點啊？Dr. Lam 點講？多啲休息，多啲運動，食少啲無謂嘅藥咯，都係嗰啲啦。你咧，你 OK 未啊 ？OK 啦，等你 book 埋個時間入醫院做手術咯。嚇？咩事啊？你做咩事要做手術啊？做絕育手術啊！你明明有得生，做咩走去摘啊？咁我有2個已經夠晒數啦嘛，又冇諗住再生咯，摘咗係咪一了百了咯？喂，咁就算唔想生都唔使去得咁盡啫係嘛？為咗我老公，再盡啲做得出。為咗個老公走去摘，咁我都希望我兩公婆各方面都冇後顧之憂噶嘛。明晒啊！結咗婚嘅女人啲諗法真係唔同啲啊！係結咗婚仲要生埋嘅女人咧，諗法更加唔同。不過講真喎，我真係覺得一個女人咧，如果未生過小朋友嘅話，唔算係一個真正女人喎。許璇，喂 Hello, can I speak to Hilda, please? Yes, speaking. Is it true?泳兒啊，啲衫仔裙仔好靚啊，係啊，嗬！不如你睇下你中意邊件啦，姐姐送俾你啊！咁啊，玲姐姐，你幫我揀啦，你揀嘅我就中意噶啦。咁好啊，姐姐幫你揀，不過唔中意嘅要出聲噶喎，要中意先買㗎，好冇？好。呢條裙靚唔靚啊？靚。呢套咧？靚。咁呢套咧？靚。泳兒啊，呢套男仔着噶喎，你都覺得靚？咁姐姐你揀嘅，我咪中意咯。喂？高玲，你得唔得閒啊？我而家幫小齊嘅侄女買緊衫啫嘛。哦，咁冇嘢啦。阿姐咩事啊？我想揾個人陪下啫嘛。你唔得閒，由佢啊。你冇嘢啊嘛？阿姐。事啊？你做咩眼紅紅咁啊？你喊過嚟啊？冇嘢，冇嘢，冇嘢，冇嘢。啊，泳兒你自己玩下。你做咩攞晒你妹啲嘢出嚟啊？攞出嚟憑吊。你講咩啊？究竟發生咩事啫？我呢鋪都冇咩親戚朋友，所以我屋企嘅電話咧唔係好多人知。頭先咧我收到一個長途電話，
我自己一廂情願，以為我妹終於都肯覆電話俾我，點知係個鬼佬打嚟。咁即係點啊？嗰個鬼佬咧，原來已經搬咗入去我妹住嗰度大半年，佢日日都收到我嘅電話錄音。佢嗌佢嘅包租婆揾咗我電話好耐啦，佢今日打嚟就係同我講，叫我以後唔好再打去，同埋唔好再寄包裹俾佢。阿姐啊，佢知唔知道你阿妹搬咗去邊度啊？佢搬入去嘅時候，嗰間屋咧已經丟空咗好耐㗎啦，即係話我妹已經搬走咗好耐。我仲日日咧都好似個傻婆咁樣打去人哋嘅電話錄音嗰度，對住個鬼佬喺度講中文。阿姐啊，唔好咁啦，一係咁啊，你飛過去揾佢啊！我個妹連搬走都唔想同我講啊！你以為我可以揾到佢咩？我冇咗呢個妹噶啦，就算我咁好心機將佢啲嘢留低喺度，乜點啊？姐啊！最怕處事未曾成熟。